大家好啊，歡迎收聽我哋嘅呢個節目啦。咁啊，我係 Justice 啊，我係 JB。JB 啊，我想問下咧，你身邊有幾多人會睇書啊？當10個嚟講，一個已經好多噶咯。嗰個就係你啦，係嘛？就係我啦。咁啊，我自己咧身邊都好少人睇書嘅，即係就算真係有睇書嗰啲咧，多數都係睇一啲小説啊或者講學識，即係娛樂多嘅。咁啊，而今次咧我亦都即係我哋帶咗兩本書俾大家啦。咁呢兩本書咧亦都係關於點樣睇書嘅。咁你帶咗啲咩書俾我哋今日？今次咧我帶咗一本咧就可以幫大家咧極速清晒書架嘅書。咁正？係啊，咁啊一陣間就會同大家講下呢本書咧就係一啲速讀術嚟嘅。係啦，咁啊個全名叫 NLP 速讀術。係啦，咁你咧你又帶咗本咩書嚟？咦，我同你差唔多啦。嗱，你個就係速讀啦，我就係高效閱讀嘅全攻略。我想問下咧，其實 JB 你覺得點解啲人覺得睇書係一個辛苦嘅之處咧？你覺得？你諗下過去讀書，每個人都好辛苦喎，有好大壓力嘅喎。係啊，因為以前咧，即係一打開本書，即係為咩啊？為考試啊嘛。係啊。我點解要睇書啊？喂，老實講，我啲時間嚟打機唔好。通常打開睇書咧，都肯定係為考試啦。又或者咧，可能依家出到嚟社會做嘢啦，通常咧一睇一啲嘅內容咧，都係又要準備匯報啦，又要即係可能要準備演講啦咁樣。咁就變咗其實每一次咧睇書啊，都會聯繫到一啲好麻煩啊、好辛苦啊、好大壓力嘅嘢。其實以至到咧，其實大家都唔好想睇書啊。尤其是以前老師都係啦，以前老師佢講一啲嘅知識俾你聽，個目的最後係有咩啊？考試合格啦，等你。係啦，最後考試合格就係其實佢都係要。即係透過呢種方式，佢哋想證明啊，同學仔係咪真係學到嘢啊咁樣。但係呢個過程就無形中俾到好多壓力咯，甚至乎老闆都係啦，佢根本就唔 care 你究竟 read 咗幾多嘢，你要講翻出嚟㗎嘛。咁同一時間，好多人都會講你睇完一本書或者你閱讀完一本嘢啦，咁你同人分享我睇過呢本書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對好多人嚟講咧都有壓力㗎。即係咧好多人會話你睇完呢本書啊，講下嚟聽下咁樣。尤其是好似《法師萬上》呢啲好值得睇嘅書咧，但係咧佢好厚喎。你冇可能記得晒噶嘛，係咪？咁萬一有一日，喂，有冇睇過《法師萬上》啊？你衝口而出有啊！呢本書幾好睇啊！咁啱個 friend 問你睇過啲咩啊？講嚟聽下。你好難成本嘢講晒出嚟噶嘛？咁喺呢個時候，咁啲人會唔會話你啊？即係其實你都唔係睇晒本書啫，你都好渣啫。其實我覺得咁樣就真係會打擊到大家對於閱讀嘅嗰個心態。係，我都有諗起一個例子啊。之前有個朋友喺度講啦，就係話，因為佢好中意睇書嘅。咁咧，佢一睇完本書嘅時候咧，都想同人講。跟住你估下啲朋友係咩反應？冇人 care，冇人 care 都，我覺得都仲好啊。佢仲慘啲添啊！啲 friend 話你講經啊？哦，係啊，呢啲時候都真係好難堪㗎。即係我真係好想睇本正嘅書，我想分享出去。係啊。係，結果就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未必可能真係一啲溝通啊，或者係咯其他人可能必真係接受到啊。我坐喺度無啦啦俾你講一本書，其實我覺得可能個感受有少少似啊，我坐喺度無啦啦好似俾你 sell 嘢咁樣。係啦，咁我覺得都有少少似。咁但係 anyway 講完咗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係講下 NLP 速讀術啦。咁咧呢本書咧咁啊結合咗 NLP 呢個技術啦，同埋呢個速讀術啦。咁 NLP 咧咁啊，我同阿 JB 咧都有接觸嘅。咁啊，而 NLP 呢樣嘢咧，咁亦都自細就好迷㗎啦，因為咧細個咧已經聽過好多 NLP 神話，即係點樣學識咗某啲 NLP 技術啊，你就可以唔知點樣賺幾多錢啊，好犀利咁樣。咁 anyway 咁咧最主要咧就係想分享速讀嘅呢個技術。點解咧？點解速讀呢個本書呢個技術咁重要咧？即係頭先就係講緊呢啲朋友咧睇書嗰啲嘅障礙啦、辛苦啦，但係今次如果你真係好中意睇書嘅話咧，你都會有以下嘅障礙嘅喎，就係咩咧？睇下你中幾多樣啦嚇。第一就係咧，你屋企超多書未睇，成個書架都係。OK， 無形有無形嘅嘆息之牆，我哋都有我哋嘅嘆息之牆。OK， 偏偏咧你又睇唔晒呢啲書，呢啲書又不停出喎。出嘅時候你咁啱你行入書局咧，又見到本哇新出嘅書。係啦，又忍唔住又要買，買完之後又冇時間睇，造成一個循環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咧睇得太慢啊，就係咧你咁啱咧，哇！今次譬如法師萬上正啦，你真會滴起心肝去睇啦。結果呢本書一睇足你2年，呢個期間你根本唔使睇其他書咁滯，冇抵喎，一本書睇2年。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又會同第一樣嘢咧有連結嘅，就係咩？你當你手上面拎緊嗰本法師萬上嘅時候，你又見到佢出唔同嘅好書。係咪？咁係你又會有一個咁嘅 loop 啦。第三咧就係咧睇完本書記唔到，
我覺得呢個咧先係好多朋友咧覺得睇書最辛苦嘅位置。我花咗咁多時間啦，係咪？即係佢發絲萬上，我捱咗佢2年啦。你問我發絲萬上講啲咩啊？跟住反而會講翻啲好罕嘢咯。我講系統一，係統二咯。你好似自己都覺得好似睇唔晒啲書，自己睇完之後煲咗2年都記唔到咁樣。尤其是咧有啲即係頭先啲問題啦，有啲人你咁本書講啲咩㗎？你答唔出嗰下，咁你真係尷尬啊嘛！我驚有啲情況係咧，系統2都講唔出嚟啊，淨係講翻個書名啊，快絲萬上咯就係，即係有時係咁嘅喎。係啊，真係唔知同你講啲咩啊嘛！老實講，我睇完本書，你又冇睇，我同你講咁多嘢，老實講，你係咪真係識咗先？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啦，係咪？咁所以咧，咁希望咧，跟住呢本速讀術咧，可以幫大家解決咗咧呢啲問題，可以令大家咧清書清快啲，同一時間咧亦都可以俾大家啲過目不忘嘅能力啊！咁JB 呢本高效閱讀咧，亦都會聽講係有啲咁嘅技術。我哋而家係一開始係講點解要睇一本書啊？其實我覺得咧書咧主要都係嗱，對於我嚟講啦嚇，即係我自己睇書咧，我屋企好多咧就係啲工具嘅，即係所謂工具源意思唔係喺啲字典啊，我就冇睇字典咁癲嘅。咁我通常咧睇一啲咧有啲咩可以幫我解決到啲乜問題啊？又或者我可能咁啱我想學呢樣嘢啊，咁我咁啱揾到本書可以幫到我呢樣嘢啊。咁又或者有一啲書咧係我職業上邊我一定要睇嘅，一定要知嘅。咁我咪去買咯，咁睇啲書咯。咁你咧，你又因咩睇書啊？我近時好中意睇維斯利嘅，睇維斯利啲書咧，其實係令到咧你自己咧係有個娛樂性嘅。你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做一樣嘢，起碼有興趣先啦。冇錯啊。咁如果我睇一本書都冇興趣嘅，咁我點會睇咧？所以有時睇呢啲小説啊，或者可能有啲科幻小説，增加咧自己個娛樂性咧，滿足翻自己嗰個睇書個慾望。同埋我唔知你會唔會睇書嘅時候咧，有時都睇唔明啲字嘅。唔明㗎，有啲即係，尤其是咧，我哋早排啦睇咗嗰本集訊啦，因為咧其實咧康納曼教授啲書咧，佢係要有啲統計學底嘅。佢陣時咧，佢中間有一啲我唔知嗰啲咩均衡回歸啊，即係唔知我其實我睇唔明啊嗰啲，係花好多時間要去揾翻個詞點解啊，又要研究下啊究竟條式點樣嚟啊。佢嗰啲概念究竟點解會咁樣啊咁樣咯，即係每個字可能你都識，但係拼埋一齊咧就咩嚟㗎？我就認唔到。係啦，我都好多時候就係咁，但係可能就睇呢啲咁嘅唔同嘅類型嘅書咧，其實擴闊咗你個詞彙。冇錯，的確係啦。因為如果我可以透過呢本書，我先至學多一樣嘢嘛，即係所謂真係擴展咗自己嗰個眼界。咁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嘅一環啦。咁我哋都要睇下一本書，大家唔知平均會睇幾耐咧？咁JB 你呢本書平均睇幾耐？我通常2至3個禮拜一本書。我都係差唔多2至3個禮拜一本書。咁有陣時比較厚少少嗰啲咁睇耐啲咯。係啦。咁只不過咧，今次咧呢本書咧，佢亦都講到有一個叫速讀嘅技術。呢個技術咧，我就真係一聽咧就覺得好似好正咁樣。喂嗱，就你頭先講啦，2至3個禮拜睇一本書啦。而家你引入咗個速讀嘅，快幾多先？快幾多啊？說實話咧，即係又唔係話攞嚟曬命啊，只不過分享下，順便分享咧。咁其實當我學識呢個技術咧，咁上次我成功咧喺幾個鐘頭裡面用打書釘嘅時間睇咗一本書嘅。幾個鐘頭？即係幾個鐘頭啊！幾個鐘頭裡面即係將本書睇晒。咁犀利！呢本書咧叫做《個貓咪係你嘅人生教練》。係，我覺得本書好鬼得意咁，即刻坐喺度睇，咁就睇完。唔係漫畫書嚟噶嘛？唔係漫畫書，純文字嚟。純文字，哇！純文字嚟。幾個鐘頭睇晒一本書。睇晒一本書。同埋咧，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我係真係用佢教嘅技術咧去速讀咗呢本 NLP 速讀術嘅。係。咁你諗下，如果佢一本教速讀嘅書，我唔能夠用速讀術去睇佢，咁佢就係一個問題啦，係咪？哇！正喎，即係幾個鐘頭睇完一本書。係㗎。咁佢教啲咩呢度？咁咧，其實咧，佢呢本書咧，佢最正嗰樣嘢咧，佢就話俾你哋聽咧，速讀咧其實係一種捨棄，即係用一種寫讀嘅心態去睇咧。因為佢話咧，原來呢一本書咧，可能尤其是一啲工具書啦，或者我哋一啲真係要工作上面要知道嘅書，或者真係啱啱想吸收某啲知識嘅書啦。咁其實原來咧，佢話咧，我哋只需要吸收一本書嘅20%已經好夠㗎啦。
佢話咧有啲書咧就係其實知道個大概就得㗎啦，咁有啲書咧就係淨係知道睇一部分嘅啫。咁佢話咧，尤其是大量嘅商業書啊，或者啲勵志書啊，或者實用性書頁咧，差唔多都係呢一啲。咁所以其實你只要咧帶住一個問題同埋目的咧，咁你就可以去睇啊。咁我相信大家拎本書落嚟嘅時候，都一定會有相應嘅問題，你先會拎呢本書。即係譬如你咁啱想學下心理學嘅知識，咁你先會拎下《圖解心理學》呢本書咁樣，係咪？咁當你懷住呢個問題去讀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更加容易地去揾到你想要嘅嘢。嗱，我咁高效閱讀咧，其實佢都係一樣同你講嘅，佢係都有好目的性嘅。佢多少少嘅元素落去咧，你有條問題啊嘛。咁可能透過你睇書嘅時候咧，你會不斷反思，其實你睇緊嘅時候咧，係咪解釋到你嗰條問題先？咁同埋有機會係，有時可能唔止喎。原來你條問題再睇多少少，諗多少少，咦，其實可能衍生更多嘅問題咧。其實不斷咧係要做呢個咁嘅動作嘅，係不斷去問自己問題，問下自己解唔解釋到。就算解釋到嘅，會唔會有其他問題？有機會可能一本書都解決唔到㗎。咁好合理啊，因為我覺得咧好多時咧睇書亦都有一個比較辛苦嘅地方啦，就係我有一個問題想解決，例如我可能我想學下點樣去寫作咁先算啦嚇。一本書睇完啦，花咗好多時間啦，哇！佢又真係，佢係咪真係教到我寫作咧？你最後發覺唔係喎，咁我覺得就會其實咁樣真係好打擊到睇書嗰種諗法嘅。所以帶住問題去睇書，咁但係我覺得睇書亦都唔好期待一本書去解決晒所有問題咯。我覺得你有問題去睇本書，好似尋寶咁揾條鎖匙去解決，即係呢個問題有好多個鎖匙先可以打得開。咁所以係咯，咁大家如果睇書嘅時候，我覺得都可以唔好本住呢個心態啦，咁令到自己睇書有壓力。我諗正正就係依個咁嘅諗法咧，我哋就係錄今集出嚟啦。冇錯，我覺得就係啊，因為好少即係可能有一集嘅 podcast 係會同一時間分享兩本書嘅。係啊。我哋就係攞翻依個咁嘅 concept 啦，即係可能我係想睇書嘅 NLP 速讀咧，俾咗一個層次去睇到啦。但係原來睇埋另外一本高效閱讀咧，其實令到你嗰件事更加立體。冇錯。咁雖然啦，呢種做法我哋都係第一次嘗試啦，我哋都唔知道我哋咁樣去兩本書溝埋一齊，會唔會令到大家好亂啦？究竟你講緊邊本書啊？或者兩本書嘅資訊一次過湧入嚟太多啦咁樣，都係唔知。咁可能到時即係大家俾翻啲意見啦。好啊。咁咧速讀術咧，究竟即係點樣速讀啦？最重要呢樣嘢啊嘛，係咪清書清得快就係睇得有幾快嘅意思咧？頭先我哋講到咧，帶住問題去讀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層次。第二個層次就係咧，當你帶住呢個問題去讀嘅時候咧，佢叫你第一時間就打開呢本書嘅目錄，因為每本書咧一定係目錄嘅。咁目錄咧就會話俾你聽咧，呢個章節講啲乜，下一個章節講啲乜咁樣。咁佢就話咧，帶住呢個問題去匹配翻你大約想見到嘅嗰本書嘅目錄啦，去翻相應嘅地方，跟住咧就好似睇風景咁樣睇一本書。可唔可以想像到睇風景睇一本書係點樣睇咧？佢就話咧，要去運用你嘅潛意識，即刻去到好高維度啊！咁啊，因為咧佢話咧，其實我哋一啲意識咧，擅長去處理短期局部邏輯嘅一啲事物啦，但係咧佢亦都喺長期上面咧會比較辛苦嘅。咁同一時間咧，喺一定嘅時間裏面咧，如果你將焦點咧攞出嚟去望一樣嘢咧，其實意識的確可以幫我哋好精密咁處理到呢樣嘢㗎。咁啊，同一時間咧，因為意識咧佢係講緊咧，我哋會花好多嘅時間咧去吸收呢啲資訊啦，去理解啦、處理啦。咁佢話咧，速讀咧其實就係靠潛意識去處理嘅。意思係咩咧？因為潛意識咧，佢話咧可以非常擅長咁樣處理啲長期啦、整體啦，甚至乎啲感覺啊並列處理好多嘢嘅。佢可以快速處理大量嘅資訊啦，同一時間咧，甚至乎我哋一啲冇辦法認知嘅瑣碎資訊咧，佢都可以幫你儲存咗佢嘅。佢就意思咧，就透過呢種方式咧，去將睇風景呢個概念咧，就完全融入去咧睇書上面咧，咁就交俾個潛意識咧決定晒所有嘢。我記得你有講過係有一個方法去睇嘅喎。係啦，冇錯啦。咁佢講幾個咁嘅概念咧，佢話咧，你睇書咧應該用觀望，而唔係用刻意去集中嘅。咁其實我一直都唔明咩意思啦。係啊。咁但係咧，當我思考多一陣咧，咁其實我發覺咧並唔係想像中咁難。係點咧？我諗大部分嘅男仔女仔都識嘅。係。我想問你哋有冇喺街度及個女及個仔？咁梗係有啦，係嘛？係啊。咁但係嗱。用呢個概念嘅話咧，就可以好明顯清楚知道咩叫觀望而非刻意啦。刻意嘅意思就係咧，你直頭對眼係唔喐咁樣，眼瞪瞪望住佢，由頭掃到落腳，再由腳掃翻上頭，眼睛都唔眨，咁呢啲叫好刻意。咁你諗下，如果係咁嘅話，咁呢個女仔或者呢個男仔會點樣？
會發現你噶嘛，肯定係咪？即係甚至乎，如果你樣衰啲，可能分分鐘打咗你一包。係啦，冇錯，望咩望咁樣，係咯，咁啊，即係未見過靚女啊？未見過靚女啊？咁樣唔坐喺度啦。咁啊，觀望嘅意思就係咧嗰種大家及女嗰種，佢存在喺度，但係用眼尾嘅餘光。OK， 同一時間亦都唔需要聚焦落去佢身上，你都可以吸取到你需要嘅資訊。佢嗰種好玄幻嘅概念。咁呢個就係所謂觀望而非刻意啦。你嘅意思就係要擺本書咧喺你嘅3點鐘方位，咁啊用眼尾咧就望住本書咧就最好啦。OK， 咁佢又唔係咁樣嘅。佢意思係咧，將本書咧，即係其實咧，佢成件事咧就係好自然嘅，即係我哋坐嘅時候咧，咁坐得輕鬆啲啦，係咪？跟住咧佢話你好自然咁去呼吸啦。咁亦都冇需要咧去到一個好集中、好專心嘅位置咧。可能大家睇書咧會將本書咧擺喺台面，然之後咧好認真咁樣將個頭嗡到好前去睇。咁佢意思咧就係咧你將本書咧拎遠少少，係啦，即係手臂稍微伸長啲。咁呢個位置咧，如果你近視嘅朋友咧，咁你可能睇書都會辛苦噶啦，因為你啲字開始細粒噶啦，開始蒙噶啦。咁啊，但係佢伸長少少嘅時候咧，佢話咧你最好咧你成對眼，你對眼啊嚇，可以喺乜嘢都唔擰頭嘅情況底下，可以咧好自然咁睇到呢本書嘅4個角。即係話簡單嚟講，你對眼咧係可以用最少嘅幅度咧一掃就可以掃晒成本書噶啦。我覺得掃晒成頁噶啦，用呢個咁嘅方式係啦。咁咧佢話咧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咁呢個就可以用到速讀嘅效果。佢話咧大約咧其實真係3秒鐘揭一頁 ，OK， 就好似睇風景咁樣得㗎，即係好似睇雜誌咁。係啦，係咁揭，係咁揭，係咁揭。係啦，冇錯。你睇雜誌你都唔會嗰啲字細粒嘅咁樣，個頭埋去睇咯。可能即係隨手翻下望下，隨手翻下望下，用呢個概念咯。但係我當我揸住本書去睇雜誌咁啦，咁我係咁飛嘅啫喎。係㗎，因為咧好多人咧都會有同 JB 有同樣嘅疑問嘅。佢話我咁樣係咪真係可以將啲內容擺入個腦度㗎？咁樣其實我只不過係飛咗本書嘅啫喎，咁樣。咁其實佢話呢本書咁講啊，佢話我哋冇辦法判斷裡面嘅內容係咪入到腦呢，其實係冇關係嘅，因為睇完本書之後呢，冇成就感或者甚至乎覺得一無所獲呢，係理所當然嘅。咁嘅話咧，重點咧就係唔好一開始咧諗住100%去了解呢本書嘅內容啦。意思咧就係我哋喺目的裏面咧去抽取20%，亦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嘢啦。咁佢概念都好簡單，好似咧我哋食壽司咁樣，即係通常都係食最好食嘅地方，係啦。咁就唔使花時間咧去連個蟹殼都食埋，嗰啲蝦殼都食埋咁嘅概念啦。係啦，咁佢話咧第一次高速閱讀嘅時候咧，唔需要覺得邊度係特別重要嘅，只係將啲焦點咧揀出嚟咧去睇就得㗎啦。咁直至到咧，你睇到啲你真係需要嘅一啲字眼上面咧，先至去進行一個重點嘅閱讀，係啦。即係點為之焦點咧？好啦，意思咧，佢哋提出咗咧係一個概念嘅，就係咧所謂高速閱讀同埋重點閱讀呢兩個概念啦。咁中間衍生出多一個啦，咁一陣間再講啦。高速閱讀咧就係所謂速讀術啦，就不停睇、不停睇、不停睇咁樣嘅。咁啊，重點閱讀咧就係當你真係揾到啲 keywords 嘅時候咧，去慢慢逐個字咧去刨熟佢，甚至成頁、成個章節咁樣去。咁咧佢意思咧就係，如果你高速閱讀完，咁我哋發覺咧 sense 到有啲 keywords，因為我哋帶住問題去讀噶嘛。譬如我哋話啊，我想透過呢本速讀術嘅書，我想知道究竟如何速讀咁樣。咁我就帶住呢個問題，咁啊不停喺度揭啦。咁其實咧，你見咧當中咧會發覺咧，當譬如嗰啲前言啊，跟住嗰啲中間嗰啲咩第一章又同你講下咩叫 NLP 啊，跟住同你講嗰啲，其實你全部就可以飛噶啦。直至到係乜嘢咧？直至到你飛到咁上下，你發覺咧，原來咧佢就開始教你點樣閱讀啦，就係開始教你咧點樣去揀你嘅目的啦，去揀你嘅目次，即係嗰個目錄去睇啦，跟住睇風景咁睇啦。呢個就係你去重點閱讀嘅位。咁樣咧，其次咧，佢中間衍生咗個所謂關鍵閱讀嘅位置係咩咧？就係當你睇到咁上下，咁你就可以咧發覺你捉到個關鍵字啊，譬如速讀呢兩個字出現咗啦，咁你就可以咧去關鍵睇下速讀呢個字咧，仔細望一望頭嗰即係之後嗰2-3句係啦，咁咧就完成咗呢個關鍵嘅閱讀。咁直至可能如果佢咁啱一段接一段都係擁有你嗰個嘅關鍵字眼，咁啊慢慢咁啊嗰部分就會變咗個重點嘅閱讀啦。係啦，就係咁。咁啊呢個亦都係佢嘅概念。同一時間咧，佢都提出咗咧，就係咧我哋睇書咧係唔好貪得太多去睇。咁咧，我哋每個人睇書咧，有啲辛苦嘅位置咧，就係覺得咧，一本書咧，我哋要睇好多，要喺呢本書裏面盡量攞多啲。咁佢嘅意思就唔係嘅。咁佢話咧，就係因為佢已經定義咗一本書只係有20%你可能適合用。咁所以咧，佢話咧，你唔貪多去閱讀嘅過程咧，咁會更加
即係舒服地可以睇到呢本書咁樣咯。好啦，咁啊大家可能最想要嗰個解決嘅問題咧，就係咧睇完本書啦，記唔記得先？有一個德國心理學家咧，都有一個遺忘曲線出現咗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即係咧原來你學嘅嘢咧20分鐘之後啊，就會忘記42%；1個小時之後咧就會忘記56%；1日之後咧忘記4%。6日之後咧，直頭係達到忘記率係去到76% 嘅。佢講到咧好慘啊！就算咧你好認真咁睇晒呢本書都好啦，你1個半鐘頭之後，你都忘記咗一大半嘅。即係仲要睇啊！真係就我都唔知。咁當然啦，咁佢提出呢一點，咁就梗係有方法教大家。係啦，點樣可以睇完本書記得晒啦？而家可能仲慘添啊！因為嗰陣時嗰個年代做呢個 research 未咁先進啊，而家呢個年代咧更加先進咧，大家其實咧更加記得可能弱啲咧，就係而家你平時啦，如果想揾一資料，你會去邊度揾？唔使諗啦，打開 Google 啦。係啦，去 Google 啦。咁甚至而家有啲人用 AI 啦。咁其實咧喺我哋高效閱讀呢本書入邊咧都有講過咧，有個叫 Google Effect 噶啦。就係因為大家太習慣咧呢啲高科技啦，令到咧大腦咧其實都懶惰咗咯。係啦，咁啊變相咧，你有頭先你嗰個 curve 啦，會越嚟越快忘記啦，仲加上而家條 curve 仲深啲，係啊，因為有 Google 嘅幫助，或者係有 AI 嘅幫助，冇錯。咁我哋嚟啦，點樣記得啦？好啦，咁啊 NLP 速讀術呢本書咧，咁啊首先我出招先咯嚇，咁佢呢本書咧就講咗咧，首先咧佢叫我哋整理下我哋嘅一啲內容，我哋睇完嘅內容咧，咁佢話透過有啲方法去整理嘅，例如咧可能我哋自己整一啲樹狀圖啦，咁所謂將我哋記憶咧區塊化係啦，咁啊整一啲樹狀圖啦，將我哋嘅記憶咧去重新嘅排列啊。佢話咧我哋一本書咧其實由作者去寫，咁作者寫嘅時候咧，作者佢會有自己嘅排列方式，因為佢係用自己嘅意識、自己嘅能力、自己嘅記憶、自己過去嘅經驗所得，由作者排列，佢覺得咁樣可以呈現到佢嘅內容。其實咧，調翻轉嚟吸收嘅時候咧，其實個方向係完全可以完全打亂晒嘅。因為老實講，作者想寫一本書咧，佢會覺得啊，我點解要寫呢本書好重要 ？Who cares？ 我根本就唔 care，你本書寫嚟做乜？係咪？點解要寫呢本書？我只係需要我透過呢本書我學到啲乜。咁所以咧，其實你只需要咧去透過呢樣嘢咧去將自己嘅內容寫出嚟。咁其實咧，亦都有少少似呢個 Google Effect 嘅概念嘅，就係咧。因為如果我哋冇任何整理嘅話，咁我哋知道啊，如果假設我下一次想揾翻速讀術嘅書、速讀術嘅啲知識，咁我只能夠抄翻本書由頭睇落尾嘅啫喎。如果我可以有呢一個嘅技術咧，即係將自己嘅整理咗嘅嘢咧擺翻一幅圖啦，重新排列嘅話咧，咁其實可能 create 到翻一個自己嘅 Google Effect 啫。咁亦都係一個不失為一個好嘅方法。咁同一時間咧，咁佢亦都有講到咧，可以應用翻呢個內容啦。咁應用內容咧，咁亦都有講到咧。我哋可以想像下究竟點樣應用，咁啊最後咧咁亦都有啲方法咧去幫我哋協助記得咧，就係咧叫我哋咧去將我哋嘅知識啊，將我哋學到嘅嘢咧去話俾人聽。我大約講完啦，咁啊睇下高效閱讀呢本書咧佢如何出招咯。嗱，其實呼應緊你頭先講嗰本書嘅 NLP 速讀嗰度啦，高效閱讀有講過咧，佢唔係用整理嘅，佢係純粹做一個總結啦。咁呢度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有真係做緊一個 exercise。有時我睇書就可能搭車睇書，咁睇到好興奮噶嘛，嗰啲嘢就要揾個方法記低嘅。咁通常咧我就透過咧搭車去到第二個位嘅時候，我可能要行噶嘛，喺嗰段時間咧就整理自己都試啦，即係做翻少少筆記，咁啊記翻啲重點。咁係一個方法咧，即係用邊行用手機記錄。其實而家都可以再簡單啲，用語音。哦，呢個係唔錯嘅方法。係啦，咁啊變相你睇完本書，你就即刻有啲嘢記低啊。頭先你講個 learning curve 咧，我試過咧喺架車入邊啦，我仲記得嘅，因為我搭地鐵啊嘛，上到去大堂我都唔記得晒啦。所以真係要靠呢啲方法咧，令到自己咧去記得嘅。冇錯。咁另外就係佢除咗做筆記之外咧，應用咧有啲情況就係同現有嘅記憶做連結嘅。有冇啲例子你係可能睇緊本書你？真實我哋有睇完本書，突然之間諗起有啲嘢，過去有啲情況係咁樣嘅喎。咁又真係有喎，因為咧自己啦，好中意睇嗰啲叫做嗰啲效應啊，乜乜效應嗰啲書啦，跟住咧又好中意睇好多
尤其是睇完康納曼教授嘅嗰本法師萬象啦，跟住咧我再去睇其他咧去教我點樣去思考啊。其實你係即刻連結到咧，咁啊真係當時康納曼教授嗰本書講嘅呢啲嘢咯，呢啲嘢啫嘛咁樣。咁同一時間咧，我又生活中亦都會發現咗，即係我生活中自己嘅經驗啦。譬如咧，去教啲小朋友咧去點樣去講嘢、演繹啊咁樣。咁其實咧呢啲知識咧，原來我一直都係有一個經驗嘅。咁直至到睇呢本書咧，我開頭仲係揾緊個問題喺邊度啊，點樣處理咧？但係佢一講個答案嘅時候咧，其實係我曾經做過嘅喎咁樣。佢即刻成本書嘅內容嗰一 part，老實講，我到而家仲記得。係啊。咁其實睇書咧，其中一個最大嘅作用就喺度啦。即係有時咧，本書可能有一個全新俾你再探索自己，即係有啲新嘅 inspiration 俾到你。就好似你頭先個例子咁啦，哇！原來係咁嘅喎，可以即係你多啲諗法啦。係㗎，因為我覺得咧睇呢本書，我覺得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咧？發覺你睇完本書咧，一去到某啲位，你發覺你喺現實中真係好似用到喎，哇！嗰種感覺咧係真係好正啊！嗰下嗰段你真係唔會唔記得㗎。我有試過個例子就係咧，有段時間我都好中意睇啲呼吸法啦。咁成日咩478啊，咁有時你唔記得個 number， 咁你咪做唔到個效果咯。咁跟住最近我又睇咗第二個方法咧，其實可能係呼吸可能2秒，跟住呼氣嘅時候咧要 double 可能4秒咧，其實已經係一個方法咧令舒壓。咁其實有時就係過去嘅知識同新嘅知識有啲衝擊咧，你又知道原來有啲更方法容易咧可以記得㗎啦。冇錯，即好似所以我哋要睇唔同嘅書，就算睇點樣睇書都有唔同嘅方法，都有唔同嘅書都要吸收下，係嘛？哇！咁咪有少少好似今日嘅自己打到昨天嘅自己咯。咁你咪成長咯。係啦，冇錯啦。咁其實睇書就係我哋都係想成長。喂，仲有啲咩方法記得啊？佢要我哋咧去同其他人分享啊，同其他人講啊。因為咧佢話咧，如果我哋將一啲嘅內容咧同其他人分享去講嘅話咧，咁其實咧就會睇嘅時候咧，會比較認真，即係當我哋睇書嘅時候咧，已經係諗住同人分享㗎，係啦，咁啊會睇嘅時候比較認真啦，從而提高咧你整理個效率嘅。咁同一時間咧，亦都可以諗下，假如即係我知道大家睇書有啲朋友可能有啲即係社恐啦，係咪內向啲嘅？咁唔一定要你即刻要講俾其他人聽嘅。咁只不過咧，佢話意思係咧，你當你去打定主意，你嘗試想像下你要話俾啲咩人聽。咁其實呢個過程咧，你亦都可以想像下對方如果知道呢樣嘢會有啲咩諗法啦。咁嘅時候咧，或者點樣將呢樣嘢咧講得合佢胃口啦？呢其實都會強化咗你睇呢本書嘅知識嘅。咁呢個就可以令到你嗰個唔單止將嗰個知識咧吸收得更好，更加可以咧就係將你點樣去將你唔同嘅知識咧去表達俾唔同嘅人睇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練習嘅喺腦裏面。咁同一時間咧，咁應用上面咧，頭先都提到啦，咁輕輕點咗點啦。咁究竟點樣應用咧？我明白咧，唔知位大家可能都會有咁嘅諗法。我睇完本書，我有咩可能？即係有啲情況真係未必可能即刻用得着嘅。即係例如可能我睇完一本教我自己點樣演講咁嘅書，如果我唔係好似類似做老師啊，或者即係做講者啊，或者做一啲 tutor 嗰啲咁樣情況，我根本係我睇完本書，可能我真係冇機會用㗎，係嘛？或者起碼加段時間。咁我點樣可以做到應用一 part 咧？咁如果你話應用係好咁重要嘅話，咁其實咧佢就話咧，你可以喺腦海裏面想像嘅。OK， 簡單啲嚟講就係假設你睇完一本野外求生嘅書，咁你唔係一定要事必自己即刻飛去嗰啲咩剛果啊，嗰啲亞馬遜叢林特登劈低自己抌低生活噶嘛。你可以喺腦裏面想像下呢本書裏面頭先講到咧，如果我哋喺野外嘅時候，咁我需要咧去點樣生火啦。第一時間揾啲咩啦？咁你話可以喺腦裏面想像下自己置身喺呢個樹林上面，咁你第一時間要去咩地方咧？去咩方向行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腦裏面咧去想像咧，其實已經係經過一個練習㗎啦，係啦，就係咧佢話原來有啲運動員咧有個實驗係咁樣嘅，有個將一班運動員分開兩批，一批咧就係正常咁去射波練射波，好 physical 地去練射波。另一班咧就係有一段時間咧係想像自己一個場地裏面射波，最後咧原來出到嚟呢個成果咧，原來大家都唔相差得遠，甚至乎咧喺嗰個想像射波嘅嗰啲朋友裏面咧，嗰個準程度反而更加高，因為咧佢哋喺想像嘅過程裏面咧
更加感受住個波究竟個重量啦、嗰個旋轉啦、究竟中嘅手感啦，會更加細緻地咧，會提高到佢哋嘅準程度嘅。咁當然咧就唔係叫大家有機會都唔去做，而係真係大家淨係坐喺度啦。如果淨係坐喺度，即係一個想像，好似我咁，如果我淨係日日坐喺度想像點樣射波，老實講我真係冇一個咁嘅技巧咧，咁就真係浪費咗啲，搞笑咗啲嘅。即係其實我聽到就係我學咗一樣嘢，我就透過咧自己腦海入邊嘅想像力啦，去反思翻或者去諗翻點樣將嗰樣嘢應用到。冇錯啦。咁其實好方便喎。有時應用係要有時機噶嘛。係啊。咁但係你而家方法好似一個 run 一個 simulation 咁，模擬咁冇錯 run 一次。冇錯。呢個亦都係好似同人即係辯論咁樣啦。咁你唔係你準備咗啲內容，你唔係即刻就即刻有辯論咁樣噶嘛？你而係要加段時間先有辯論噶嘛？咁呢段時間其實你咪喺個腦裏面 run， 咁其實到現場嘅時候，個效果咪最好咯。咁樣份稿更加講得更熟，係咪？咁我想問下啦，咁高效閱讀呢本書又如何？即係頭先除咗聽到你講嘅嗰啲內容之外，有冇啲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助到我哋去記憶嘅？其實都差唔多，但係佢一個重點啊，輸出啦就係最強嘅記憶。其實我哋頭先講好多啦。都真係講緊輸出嘅，即係不論係點樣同現有嘅記憶去做聯繫，或者可能你係做啲筆記啊，甚至可能去用個腦模擬啊，其實佢個重點都係咁嘅。咁我哋都講一段時間啦，其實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其實今日呢兩本書係講啲咩出嚟呢？ NLP 速讀術呢本書啦，咁亦都咧係俾到大家一個即係首先突破自己嗰啲限制性信念啦。咁啊呢個 terms 咧即係啲 NLP 嘢啦嚇，就係可能你睇書或者好多朋友連拎起本書都唔想嘅，甚至乎行書工聞到嗰陣書味都已經勾起啲回憶嘅。咁其實就係覺得你打破自己啲睇書嘅啲限制性信念啦。咁啊同一時間咧，你可以更加自由地去看待一本書啦。咁其實各位即係有啲聽緊我哋節目嘅朋友，可能有啲已經出嚟社會做一段時間啦。其實冇人會再去逼你一本書一定要講晒所有嘅內容。同一時間，可能就算你讀緊書又好，即係面臨住準備考試又好，各行又好，咁其實你都可以更加輕鬆地看待其他嘅書。咁當然啦，即係學習上邊嘅書梗係有壓力㗎啦。咁但係亦都唔好因為咁樣咧而放棄，可能對其他書有咁嘅諗法，係啦。咁老實講，睇一本書咧，冇人話要你記得晒嘅，甚至乎呢個世界梗有啲新手黨嘅，你要睇一本書睇完之後，喂，講嚟聽下呢本書咁樣，其實你係可以選擇唔講佢聽，有書係拒絕嘅。咁因為老實講，睇書係 for 自己去揾一啲想知要知道嘅資訊。其實我冇人有一個嘅義務啊，要去話俾人聽我究竟要學晒啲乜，好似要報告俾你聽咁。所以大家可以輕鬆啲看待嗰本書啦。咁同一時間咧，咁睇呢本書亦都俾大家一個寫讀嘅概念啦，唔好將一本書啦看待得好重要，好重要。我知道呢件事，我自己以前都係嘅，我會好尊重啲書嘅作者啦。佢寫晒本書啦，寫咁多啦，咁我真係睇晒嘅。如果唔係咧，咁好似對個作者咧，好似好衰咁。其實唔係嘅，其實咧個作者咧，佢寫出嚟咧，佢真係未必預期到啲人咧逐字逐句睇晒。甚至乎其實我覺得呢本書面世，佢最重要嘅係想幫助大家讀者解決問題。咁至於點樣去解決問題，或者你取用咗幾多嘢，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作者佢都唔會話好 care，你一定要取用晒，係啦。咁所以咧，揀自己即係帶住功利心去睇書啦。即係你覺得有啲乜嘢你想知想睇嘅喺本書度拎，咁其他多咗嘅唔用嘅用唔着嘅，咁你咪掉埋一邊咯。即係好簡單。如果我今日真係食壽司郎，咁老實講，你呢塊魚皮、你個魚頭、你個魚骨，我真係可以唔需要，係咪？咁同一時間咧，就係可以即係睇書嘅時候咧，佢亦都講咧，你可以輕鬆啲啦。即係睇書嘅時候咧，當睇風景咁睇完佢。咁一本書其實你睇完一次唔記得，咁你咪再睇多次咯，係咪？去翻你睇第一次速讀嘅時候，你梗係會有啲地方有印象，有啲地方冇印象。咁冇印象嘅地方，咁如果你真係想了解下嘅，咪再睇下咯。咁我覺得又無需要將一本書要去到高壓到我要睇一次就要睇晒佢。因為睇書唔係一份工作。咁你話工作，咁你當然就係想一次過靚靚仔仔由頭到尾貼貼服服處理。咁但係睇一本書唔需要太大嘅壓力或者各項咯，係啊。咁至於你話點樣可以幫一本書去
即係清楚啲記憶多啲，咁其實就係分享俾人聽咯，係啦，咁啊都可以嚟下我哋讀書會咯。係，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個讀書會，每一個月都會整。係啦，咁啊，因為我哋呢個頻道啦叫書適圈啦，咁其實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大家透過書本去認識大家。咁個圈係咩意思咧？咁相信大家都聽過咩叫書適圈啦，係咪？咁書適圈咧就係擺明係食佢嘅字㗎啦。咁亦都希望透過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睇某一啲書就肯定係根據我自己書適圈啦、我自己嘅習慣啦、我嘅喜好啦去睇某一啲書。而可能 JB 亦都會有佢嘅習慣、佢嘅喜好睇一啲書。咁中間好似我哋今日咁，其實原來大家睇嘅書中間會有一個共鳴，會有個重疊位。咁其實我就可以透過呢個重疊位咧，去睇下 JB 嘅世界，睇下 JB 嘅呢個書適圈。咁同一時間佢嘅知識亦都會透過佢嘅圈咧，去話俾我聽，大家成為大家嘅導遊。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呢一個書適圈會有嘅讀書會嘅意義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都不妨可以聯絡我哋啦，去參加。咁我哋都會有 IG 嘅 page 啊，或者可能有啲聯絡嘅方法啦。咁即係其實最主要、最希望大家睇書嘅時候咧，真係有目的去睇。或者用一個好簡單嘅略讀嘅方法，淨係揾 keyword， 跟住睇，淨係睇嗰20%。係啦。睇完之後嘅就係點樣去應用啦，就係做一啲筆記啊，同現有記憶去做連結啦，同埋分享俾人哋聽。因為我哋相信輸出就係最強嘅記憶。係啦，最好咧就當然睇完呢本書有機會就當然即知即行就最好啦。係啦。咁啊，今日我哋依集就去到咁多。咁啊，中意我哋嘅不妨就係 like share 俾你嘅朋友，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係啦，咁我哋下一期咧，如果大家聽到之後，可能對於我哋咁樣分享呢本書有啲咩意見，可能覺得我哋有啲咩可以再做得再好啲嘅，咁亦都不妨提出啲意見啦。係啦，就係我哋今集時間去到咁多，咁啊希望下次都會見到大家啦。好，咁啦，再見啦，再見啦，拜拜。